喂，食碳水啦！好啊！1980幾年啊，開咗真係40幾年喺度。反正我哋一齊成長噶啦。呢兜腩汁有冇話又係40幾年？早晨啊，各位話未試過喺廣州呢啲咁嘅冷清清嘅地方嗰度食嘢啦。咁啊，其實咧之前喺品城記成日都係由廣州出發，去到周圍嘅地方食早餐。呢段時間終於可以試一試喺廣州食翻一啲好有特色嘅老廣嘅早餐啊！嗱，呢條路咧大新路老城區啦嚇。嗱，我身後呢個咧係有公廁嘅巷嚟，咁嗰間嘢咧就收埋喺嗰啲橫街窄巷嗰度嘅，算係老字號嚟嘅啦，好有煙火味嘅，食伊麵嘅。其實呢個地方幾過癮嘅喎，老廣州嘅城區圖啊！真係我都唔知嘅，我都唔知有啲咁嘅地方。呢度好似係嗰個石室教堂附近嘅，所以好多人過嚟呢一邊打卡。佢哋呢間嘢咧，我發覺佢係真係深藏喺居民樓下嘅。你朝早嚟食早餐，你都唔好意思咁大聲講嘢，大佬。早晨老細，食早餐，食伊麵。哦，你哋咁早就開門啊？我睇以為好似你哋7點鐘先開門。7點鐘要整㗎。今朝整嘅，嗰啲咩嚟㗎？嗰袋一袋嗰啲牛腩。哇，係。其實你哋開幾耐？你哋開40幾年啊！咩喎？咁嗰啲伊麵有冇話邊度攞定自己整嘅？都係訂做。訂做嘅。你夠做唔到多嘢嘅。係咯。搞唔掂嘅真係。得一個爐頭。係啊，咁多架撐㗎啦。係咁多架撐。哇！呢兜腩汁犀利啊！我同你講。呢兜腩汁有冇話又係40幾年？咁啊，腩汁話40幾年啦，燜一次腩就有一次腩汁啊嘛。係。店面咧。相對嚟講係比較細啲，嗰種壓迫感啊！但係呢種感覺就係好老廣嘅 feel 咧，嗰啲閣樓啊、呢啲暗角啊，同埋呢啲咁嘅裝修真係好實用。但係喺啲小店嗰度咧，5臟俱全，筷子啊、豉油啊、醋啊、辣椒啊，好多啲配料咧，你基本上都齊張㗎啦。同埋據聞佢啲辣椒好似 OK 嘅，一間都要試下。伊麵相對嚟講啊，單價會貴啲啦嚇，貴少少，咁但係佢嘅做法都麻煩㗎。係，梗係㗎啦。咁啊，佢多好多。咁啊，好似最貴嘅就係25蚊嘅牛腩拼豬腸，係最貴嘅。呢個 OK 㗎啦 ，OK 㗎啦，食得晒所有啲精華㗎啦。2碗牛腩拼豬腸伊麵。OK。正常分量喎，正常分量。可能伊麵咧就多咗啲咁多。哇，醒神啊各位！呢個香味係真係夾雜咗嗰啲伊麵嗰啲蛋香啊、油香啊，而且仲有啲醬香嗰啲味道。即係當然啲豬腸嘅牛腩都好吸引，但係都冇辦法啦，先嗦一啖伊麵。哇，伊麵爽口彈牙，好香啊！伊麵個湯底又好啦，同埋啲醬汁混合起身咧，其實佢唔會話某一樣嘢係特別突出，即係唔會話腩汁好突出啦。我反而覺得個湯仲可以保持到自己嘅香味。試埋嗰啲咩豬腸。呢嚿豬腸好靚啊！當然佢係一兜裏邊求其撈啲俾你。如果你多2嚿嘅話咧，你係中獎啊！試下佢，好有層次感，即係佢每下啲爽口嘅感覺。喂，佢有少少嗰啲咁嘅豬腸嘅味，香味嗰啲香味，啲高嘅香味。明白我所講咩嘢？口感都唔錯。做埋一嚿啦。牛腩同嗰個豬腸相比咧，佢牛腩嘅牛香味更加突出。呢個香料味、醬料味少啲。牛嘅香味會多啲，甘香嘅牛，哇！佢個辣椒醬好深色，佢又唔會特別鹹咁特別辣，佢只不過係再香啲，同埋咧係咩意思啊？令到件事會更加野味少少咧。100幾年啦，搬過嚟就食㗎啦，即係經濟實惠咯。12蚊就有個嗰啲。係啊，有肉有食。都希望佢 keep 住落去啦，可能真。係好難講嘅，而家人哋啲學生做唔做嘅？3檔嘅，係啊，個個都高大上嗰啲啦。係啊。5點幾就要起身準備。係啊，咁但係啲牛湯、花雲吞、牛腩就夾硬燜定㗎啦，冇可能你朝早燜一條牛腩嘅。係，你哋可以睇下老細隻右手嗰啲擰擰地嘅，好興啊！呢度呢度裏邊幾度？日標喎，日標喎，要飲好多水先掂當，水都唔掂當。40幾年長期咁嘅環境真係。我依家整下都俾個仔做下。哦，接下手。係啊。幾實幹啊！佢都實幹啲實幹㗎。嗱，嘢啊食完啦，我覺得比較特別嘅地方係咩咧？喺一條小巷嗰度，佢周圍都冇其他嗰啲餐飲店㗎啦。居民區裏邊咧，呢間鋪頭堅持咗40年，而且啲嘢咧出品咧都幾 OK 嘅，仲有好多手工嘢。咁但係好坦白，本身40年啦，呢個咁嘅時間已經係一個奇蹟。即係話你阿爺啊、你爹哋啊，同埋你啊，或者你個仔啊，都好可能食過呢間鋪頭嘅麵啊。咁所以我覺得，即係呢啲咁嘅堅守啊，呢啲咁嘅傳統啊，係老廣美食受人歡迎嘅原因之一。食碳水咯。好啊。
咁多炭佬嘅？喂，係咪夜豬腳好食啲嘅咧？點解咁多男人排隊嘅？喂，星哥，你喺度做咩啊？排隊啦，唔使排隊，唔好以為又靚仔人又好就唔使排隊，幾多人排隊嘅真係。喂，得唔得啊？呢間非常之好。夜，但係日頭同夜晚有咩分別咧？冇咩區別，但係佢仲多人，佢一直 keep 住係呢個炭佬啊。係啊係啊。兄弟點解夜晚黑先嚟食咧？佢係夜晚食飯啦。喂，9點都嚟咯喎！佢同普通嘅嗰啲豬腳飯好似就係多炭佬，係味道好啲啊嘛。我差唔多1個禮拜嘅。哇！即係固定就要過嚟食呢間。其實呢度呢度好多潮汕菜嘅喎。就係呢一間。呢啲係豬手。呢隻豬蹄。呢個豬蹄。我呢度係要4點金。4點金？有啊，咪有咯。仲未得？要幾耐咁呢個？我靠！即係而家你哋撈晚黑12點可以食，係咩位置咧？其實就知道上面嗰度有4條肉啊。哦，4條骨。係咯。包住嘅嗰啲咁嘅皮肉。哇！加埋筋。咁就嗰啲豆係皮嚟㗎，冇啲皮肉。哇！正啊呢個，即係一份一份咁嚟嘅，一個人就咁多，兩個人就咁多係嘛？你兩個就幫你第一盤。好。第一盤咁樣。OK，好。啲選菜不夠多。好。你們當地是什麼潮汕什麼地方？就是我們是揭陽的。揭陽，龍江哦，龍江反而夜晚上也很多人吃。對。啊，我還以為就是白天吃。對，12點過後吃的比較多。12點後還吃？對。是因為什麼呢？也可以算是一個傳統吧。哦。也是一種習慣來說，我們那邊人經常喝酒什麼的，就吃完覺得睡覺然後解膩。這裡面這時候比較容易點濃稠一點。外邊就是輕一點。哦。外面的，比如說滷好的，要吃的必須在裡面過一下。呢個係酸菜。酸菜加鹹菜。係酸菜加鹹菜。哇，撈埋飯，正。呢盤嘢正常幾錢？正常係70蚊。70蚊左右，都好重噶咯喎。OK， 好。哇，你睇下嗰啲汁，喂，哇，啲汁結到，哇，濃稠到嗰啲汁，一睇就知好送飯嗰啲汁，哇 ，unbelievable！嗱，各位呢個就係標配啦，啊咁啊，整一份佢哋嘅呢一個豬腳，啊當然仲有廣漿啊、嗰啲腸啊，跟住茄哩瓜嗰啲嘢，跟住然之後咧飯要撈汁嘅，係濃汁嚟嘅，當然仲有個苦瓜湯、排骨苦瓜湯，仲有一啲咁嘅酸菜鹹菜撈埋一齊啦，咩都唔好講，先試下個飯先。哇！呢個汁撈飯真係一流咁，唔係講笑。香嘅，我以為可能係偏甜，唔偏甜，香濃香，鹹香味，濃香鹹香，有啲底味一定要撈嘅。好啦，跟住嚟咧，哇！要試下啲豬皮啊，係咪呢位豬皮好腍？而且佢哋好多嚿啊，有一啲一定係煮緊，有啲咧仲要浸翻嗰個濃嘅滷水嗰度再上台嘅，所以就非常之入味。我試下。哦，好甘香，好差甘香啫，入口即溶，好差甘香，一啲都唔漏，同你講，哇，超甘香！喂，佢個皮真係好好食，佢呢個豬腳飯咧，糯香嗰種嘅感覺，入味軟滑糯香，撈飯一流，一啲都唔酥，係豬香味甘香嗰種感覺。你試下個廣漿，有個炭爐熱住佢出嚟咧，食起身特別軟香糯香感覺，呢個係我諗好多人中意嘅原因之一，因為你有嗰個溫度啊，嗰啲香味就會隨住嗰啲熱力咧散到周圍都係，你本身就已經好有食慾嘅，都好少見到呢啲咁嘅腸比較滑嘅，我試下先。其實嗰啲腸都好新鮮，有溫度，即係食起身你個人係溫暖。我其實好難講話有浪漫嘅感覺，我覺得反而係溫暖，即係啲麻粒佬居然俾啲咁溫暖嘅嘢你食，你睇幾貼心，你幾有屎你啲麻粒佬。但係我要講嘅係咧。佢啲口味咧，好多啲豬腳飯嘅口味咧，都係鹹香嘅。即係如果啲老港咧想食啲甜少少嘅嘢咧，就呢度就問啲啦，就冇噶啦嚇。醒晒！嗱，考證過啦，並唔係話夜晚黑嘅豬腳咧就一定好食過日頭。不過呢個係佢哋當地人嘅傳統，夜晚黑食豬腳飯。咁啊，今日咧我哋好遺憾冇食到4點金，最愛係佢哋啦，好多人。咁啊，但係有機會你哋試下11、2點嚟，基本上係嗰個時間出嚟嘅，真係夜豬腳啦嚇。